點解 Malaysia 你哋去嗰邊去其他地方去 shopping centre，你哋會睇唔到有幾多個 parents 推住自己嘅嗰度學生出去行？其實第一，有啲 parents 佢會介意人哋嘅目光咯，點樣睇佢嘅仔女咯。第二，嗰個 accessibility 嘅 problem 好嚴重，好似 Kaden 如果係推輪椅嘅時候，有啲地方你真係去唔到、到唔到嘅，因為有時嗰啲隔幾年啦、嗰啲 corridor，你真係掹唔上啊！你仲要抱住 Kaden，你喺 shopping centre，其實好多 lift 佢哋會放 please prioritize for 用輪椅嘅人啊，或者 for age 嘅。咁好多人都冇去睇呢樣嘢咯，所以有時你會好 frustrated，因為你推住個輪椅，你要同佢哋一齊爭嗰個 lift 同埋其他嘅 accessibility，所以你會睇到點解啲父母推住個細路做咩冇出街呢？家面韞喺個細路喺屋企入邊，我覺得我哋唔去理會，所以我哋點樣都會帶其他人出嚟去睇，所以佢會睇得比較多嘢過其他嘅細路。政府、地方政府、NGO 都好，我覺得佢哋係大家要諗一個成個大藍圖，去點樣幫助 CP 嘅結束。因為喺 Malaysia 成個 disability 都有80幾萬人口，所以我哋要好正視呢樣嘢。